B， 你去邊啊？去蝴蝶谷啊，係咪啊？去蝴蝶，我去魚生。我去昆蟲世界啊！你去昆蟲世界啊？我哋入呢個蝴蝶谷。哇！好多蝴蝶喎！應該有嘅，不過佢話朝頭早，哇好多啊嗰度，你睇下，呢度好多啊！你睇幾多？幾多蝴蝶？你睇。佢話朝頭早仲多啲喎，好多蝴蝶啊！係咪 butterfly 啊？望下呢度。知唔知本身呢個 butterfly 啊？睇呢度有一隻飛嚟飛去。佢喐嚟喐去。係啊，佢飛嚟飛去啊！彩花紋啊！係咪啊？好多 butterfly。好啦，行低啲睇下。你個毛嗰個咩啊？嗰個毛筆唔拎出嚟影嘅？呢啲假嘅，好似啲花紋。佢搽啲花紋落去引佢去咯。係啦，我哋繼續行落去啦。嗰啲花冇嘅，嗰啲假嘅。佢就係搽，我諗搽啲花紋落去引佢過嚟俾你哋睇啦。係假嘅。影下你哋先。謝朗生望過嚟睇下。呢個係蝴蝶谷啊！上面有個網㗎。咩昆蟲世界啊？望下先，哇！呢條山路嚟啊！好多蝴蝶喎，真係。好，繼續行。Water。喂，朗生望過嚟。睇咩啊？睇蝴蝶啊？